大家好，高拉豬而家位置喺 Mavini 嘅第一座。我今次帶大家睇呢一間係471尺嘅兩房單位。呢個單位咧方向同埋景觀都相當唔錯嘅。咁我哋即刻去睇睇單位嘅情況。大家好，呢套471尺嘅 Mavini 中層兩房好靚啊個單位。出邊嘅景觀咧就望翻內園嘅，相當嘅寧靜。對面係12期。呢個門口係有少少玄關位，同有一個 L 型嘅大廚房。呢一邊咧就係客廳個位置啦，我哋出去睇下露台出邊嘅景觀。單位主要嘅方向係向翻東北，我哋即刻去睇下第一間睡房。業主係已經做咗一個大約3尺半嘅單人床啦。呢一間就係主人浴室啦，個鏡櫃都幾大，同埋配置咗浴室寶。我哋即刻去睇一間主人房啦，配置咗對流窗，令成個單位嘅空氣都相當流通。其實主人房呢張大床咧都真係超過6尺嘅。大家好，我好快就帶大家睇呢一間730萬嘅兩房471尺嘅單位。呢個單位係做咗少量嘅家私，單位嘅景觀啦同埋保養嘅情況都相當好嘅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記得打電話俾我預約睇咯。拜拜。